其實9號好，16號好，我哋覺得1、2個禮拜時間呢，冇理由話會阻礙咗件事咁嚴重。我哋睇到政府都係講緊呢，佢要明年3月先至係開始接受申請。我哋而家距離仲有成4、5個月，我睇唔到一個咁簡單嘅，甚至佢而家用翻一個局長話行之有效生果金嗰個審批嘅制度。既然係咁順暢，又話好多自動過渡嘅，又話寬鬆，又話你報我就信，咁簡單嘅過程，點解要搞4個月？而家我哋傾多1、2個禮拜都唔得，我哋立法會呢，就要壓迫我哋盡，係有咁快得咁快，盡量開到幾多個鐘頭會就要開，然後佢哋行政當局佢哋嘅行政程序呢，就可以慢條斯理咩？4、5個月嘅時間要準備呢個特惠生果金都搞唔掂，呢個乜嘢政府嚟㗎？要我哋呢，就分秒必爭，個禮拜開10幾個鐘頭會，咁樣嘅強勢領導係真係可以促進行政立法兩會嘅關係咩？